頭痛，腰骨痛，曹清華牌啊治骨痛。大家好，呢個係廣州仔嘅報道。依家帶你去嘅地方呢，就係林則徐公園啦。佢呢嗰度有3台炮。咩炮？車大炮？大炮，車大炮。邊度啊？嗰啲炮咧，你知唔知係攞嚟做咩㗎？攞嚟做咩嘅咧？係攞嚟防止嗰啲外國人運嗰啲鴉片入嚟。鴉片係咩嚟㗎？鴉片即係一種有毒嘅嘢。鴉片係咪？係啊。鴉片煙係咪？嗰啲毒品係咪？對。哦。對啦。所以佢哋先防住。攞啲炮嚟防住係咪？打嘣！